咁今日咧，有人勸我 resume 嗰個我一向幾廿年有個叫做陳高學堂嘅，咁今日啲人叫我你要 resume 呢樣嘢，好，我同大家分享一下。你叫我分享咧，我就諗起兩節聖經。點解兩節聖經咧？第一節聖經咧，好多人都好熟嘅。喺提摩太前書咧，保羅稱提摩太為我真兒子提摩太，記得嘛？2章1節啊，佢叫佢做真兒子。喂，保羅冇老婆，梗係冇仔嘅喎。佢點解佢要稱佢做兒子？唔單止係稱兒子喎，真兒子。咁兒子有假嘅咩？所以保羅喺嗰度講嗰句嘢，做乜嘢咧？呢個兒子係乜嘢身份咧？承繼人。你做唔完嘅嘢，個仔幫你做嘛。所以真兒子，咁你睇住所有提摩太書都係教佢點樣處理個教會啊，點樣同老人家、後生仔相處啊，家庭又要點啊，乜嘢咩，冚唪唥都係真係老豆教仔嘅，教你應該點樣做，點樣去建立教會。保羅一生都係建立教會，而家佢知道自己歲月漫啦，佢要揾一個承繼人。所以侍奉神嘅人咧，每一個人都要知道你嘅提摩太喺邊度。點解我咁 anxious？ 今日成日話後生嘅出嚟啊！我見到後生嘅唱歌啊，我就歡喜啦。因為佢哋可能係我嘅提摩太啊。呢個詩班，我離開時需要個提摩太喺度，所以喺呢度揀，喺呢度揾緊。所以你要做提摩太。但係保羅本身呢節聖經真係要讀，唔單止一節真係要。你都知道保羅個出身啦，大家都知道啊。點樣講啊？唔係一個受歡迎人物係嘛？佢去 Damascus 喺路上撞咗板先至大改變啊嘛！佢入城之時係一個拎晒權柄嘅書信啊，拉人啊，邊個啊？你知道啊？邊個人哋傷到佢好歡喜嘅喺度，啱啦，抵你死！呢個係保羅。但係佢喺個路上見到耶穌之後咧，佢大改變，我哋都知道啊！佢大改變，但問題喺呢度啦。根據《使徒行傳》嘅記錄啦，我讀第9章啊。第9章佢記錄啲咩嘢咧？係保羅，佢喺保羅到了耶路撒冷，想與門徒結交，他們卻都怕一件事，不信他是門徒。哇！怕到不信，即係拒絕，即係唔侵你玩啊！你話我唔信你係門徒咁啊，唔單止驚你，咁然之後仲妙啊！然之後下邊嗰句，唯有巴拿巴接待他，領去見使徒。喂，唔係見門徒，見使徒啊！解決問題應該。把他在路上怎麼看見主，主怎麼向他說話，在大馬色怎麼奉耶穌的名放膽傳道，都述說出來。巴拿巴啊，於是保羅在耶路撒冷和門徒出入來往，關係搞掂。每一個侍奉神嘅人，你都要認識你嘅巴拿巴，你都要知道邊個係你嘅巴拿巴，你一定有，上帝一定會俾你。上帝除非佢唔帶你侍奉，佢帶你侍奉一定俾個巴拿巴。所以今日我哋喺呢個崗位度侍奉，係一個好珍貴嘅崗位，對我嚟講係最寶貴嘅。對我對聖經所認識嘅，就唯有人係可以唱歌嘅。
連天使都冇得唱嘅。你睇下聖經裏頭每一次講到天使頌讚嘅時候，都係他們高聲説，就唔係話他們唱。唱歌喺舊約嘅時候就開始有希曼啊，有咩教人唱歌，就喺嗰陣時開始嘅，只有人有嘅。呢個係神蹟最大嘅恩典。所以我哋喺呢個歌唱崗位裏頭，你都要揾到你嘅巴拿巴，亦都要建立你嘅提摩太。呢個係我哋嘅需要，呢個係我今天嘅鼓勵。今天俾大家同大家分享，亦都係我嘅心情。嚟到呢個晚年嘅時候，我成日同主講：主啊，我嘅提摩太喺邊度？如果我喺呢度揾唔到我嘅提摩太，咁係咪到時變咗散黨？唔得了！今日分享係咁多，我哋繼續練詩邊個？